係靜啲，你啲波好難攞啊！嗰個波飛到，光個大波啊！你已經係頂得㗎啦，如果冇頂得咧，就係香港800米係好，啱啱俾人破咗咋，啱啱俾個中國破。行咗啦。好多係入啊，入個方式喺呢度5隻，呢度10隻，呢度10隻，三樣起鋪面啊，全部非洲隊入晒，亞洲飛晒，我係咁。唔係第一隊咯，澳洲、日本同澳洲咯，全部出局嗰啲係亞洲嘅。哇！啲卡塔爾啊嗰啲入流都冇辦法。我哋打都唔會啲非洲，不過第一，坦白講嗰啲非洲佬唔係非洲足球，有非洲打。全部都係全部法國，即係其實係法國 B 隊，比利時 B 隊，英格蘭 B 隊。即係嗰啲唔要嘅咁就過去。我呢個雲啲瓜疏咯，佢踢完呢個20冇得上，咁咪踢嗰個乜鬼咩咩國民主局，全部都係。呢兩咁樣就炒面嘅，真係我。佢仲要踢過英格蘭青年軍喎，踢完青年軍先得，仲可以踢國家隊喎，都未踢甲，因為佢哋隊啊嘛。即係就好穩定嘅。我都睇過，佢話唔知86%嗰啲非洲佬，非洲朋友喺法國出世噶嘛，踢到大噶嘛，即係其實全部都係法國訓練出嚟嘅。攝位，你仲有摩納哥嗰啲啊？摩納哥嗰啲。冇人去啲邊度，邊鬼去？都冇壓力嘅，喺世界亞洲嚟，冇所謂，最多就係太之後好升晒，有自己做到數。喂！你得啦。呢啲送翻咪有咯。係啊，
收得啊！我幫我做啦。仲係哇！佢呢度拉唔使要收嘅，因為佢向人間壓實，咁樣嘛。心理佢又好大嘅，但係佢又佢喺惡市食得太特別啦，我靚啊 OK， 重咗啲，但係睇佢身嚟，哇！真係好啦，呢個咪叫真係俾你呢個波嘅。哦，幾嚟？短射。係啊，馬田7號，好過馬地，落遠啲啊喂！啲推前斬啦！再見。入啦！咁樣4球啊！我落網啦！好嘢，張份。去埋啊喂！哇！你唔好玩呢味嘢啦，望遠啲。輕力。係咪美斯？
哎。哎哎哎！好遠呢個人。打一個，一定要啊！打一個。好嘢，好嘢，馬子。都佢老豆喎。佢老啲㗎啦，其實應該係流浪嗰班，全部都係流浪嗰班友嚟㗎。靠呢啲嗰班。喂，大佬嗰個邊個執先生啊？呢條歌。俾埋一通，逼一邊，逼一邊。係啊，咪咯。好嘢。delay。我打住你，係咯，我打翻後，唔係打4-4-2啊。直線，衝！埋晒！連住啊喂！打翻個位啊！
而家45啦。你嗌咗出嚟啊？俾唔到你啊！爭少少啊！遠啲啊！爭啲，back，你個線沙衝！
辦法啦。再嚟，停啲，貼翻個位先，望一望。我俾啲彈地波啦。好啲睇。瞓得好啊就，你完全阻撚住咗個波，交起頭。係啦，接住啊！發招！冇人啦，自己冇人。有驚，come on！下頭。我一個先啦。好啦。係再慢翻少少，太急啦。左邊。唉，簡單啲俾佢啊嘛。大晒。唔好咁急住，慢慢嚟。右邊啊，右邊啊。一個先。打紙底啊！打紙啲啊！你有冇人嗌？你走咗出邊個位咪就要走入嚟。再嚟個。湯你個湯。玩。
你左邊啊，湯。呢邊呢邊。慢慢嚟，翻個位啊，翻個中間啦，甩晒啦。中間多少少啊，湯，仲未開始冇力啊，幫手啊！打得簡單啲啊添 ，Derek， 簡單啲 ，Derek， 右閘，右閘，整得簡單啲得㗎啦。繼續，大心急啦！有咩喎？關事啊！寫落去咁快，你點爆到啊？呢個打得好咧，太心急啫，之後中間冇人。即係做邊啊？落翻去啦！喂，呢啲位都唔會生曬，你一早俾阿天柱嗰啲咬心咁。你車一個啊，湯。先啦。俾我96幾秒。真係好啦，嗰個咧要幾？呢啲波又大喎。我最慘，我哋喺後邊撐得太多腳啊！去唔到呢個位啊，太多後邊啊，一甩就撲街啊！係咁猜就猜得太多啦。都差唔多三大，好在阿細佬落翻嚟啫。三大咪就係咯。咁路邊3打1嘅係嘛？邊幾啊？係啊，幾下包翻落嚟，大佬。幾快啊！黐線，我包標包到啊！落地先，落地先。我轉馬幫你，馬幫你後邊。
嘢，起身起身。兩個。呢啲就係年紀大，體力唔好啦，見唔到啦，㗎啦，你分鐘都有。喺度嗰邊咧，佢唔俾喎，得翻轉頭，得翻。俾咗係啊，你得翻轉頭冇意思㗎。你嗰啲最麻煩。冇乜嘅，係最辛苦係嘛？下表喎，太多。你都有力㗎啦，咁樣上俾我同即刻捉死啊！要過即係撐過。幾人其實可以慢慢做，我哋做得太順嘅。你嘅馬子，換一換，一車去俾佢落邊。好嘢，馬子。好啊，大佬冇問題啦，打到喎，好啊。我知道飛唔係好大嘅，好飛人。根本睇唔到你，根本睇唔到你，太真係。
翻嚟啊！張力群，張力群，張力群。喺個頂度啊，個波。係啊，冇辦法㗎啦。喂，放下佢先啦，大佬。話事啊！講都冇講你嗰個。你想唔想我？禮貌咯呢啲。右邊啊，馬子，你左手邊啊！你要啊先，出翻少少幫佢啊！咪撲街咯！咁你算係落緊雨都可以咁嘅，冇辦法㗎啦。拉開少少馬先，拉開。望遠啲，望遠啲。望下張力群。嗰邊啦！你喺度乜先？左邊啊，知唔知？好嘢，緊要，爭少少啊！回氣啊，回氣啊！放低嚟做，得。要揾士巴拿呢單嘢。已經冇太陽啦，我就係已經冇太陽。係膠，係膠紙膠咯。
右邊啊馬子，幫一幫我哋關頭。阿邊啊？Easy. 啊！爭啲！啊！我諗住入咗㗎咯，真係以為。兩球。冇啦，而家翻到去。應該太快嘢咧，嗰陣時有啲覺得快得滯，兩大。我哋呢度條嘢咧，喺條關落去落去幾大啊！真係賺。跟埋。你仲嗌到電車，你真係太殘忍啦！你攞這邊。一個去。攞咗先。好嘢，先。後面啊！好嘢，馬田。留翻後少少。一個。吹一個。喺5號俾你。一包停車，馬田。嚟啦！